Hello，依度係佛山順佛山市順德區呢度叫大良咯，唔知係咪玉桂鎮嘅一部分。咁琴日咧，我哋朝早我哋四個人，即係我啦、盧皮啦、老豆同埋阿媽5點幾就起咗身，因為我哋咧就要7點鐘就出門口咁樣。就因為咧，我哋咧就約咗大家姐阿耀同埋何雨晴8點鐘喺上水嗰度等咁樣嘅。咁一朝咧我哋起咗身之後咧，咁我同老 P 咧都即係我哋全家咧都煮咗啲早餐食啦。我食咗一個等我諗下先，壽桃牌嘅番茄麵都 OK，拉麵嚟嘅。咁之後老豆又沖咗啲六安啦，飲咗啖茶，食咗個麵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出門口啦，就 ready 啦。我哋就搭的士去到新城市廣場，然後咧我哋就搭火車，咁就去上水咁樣。咁老豆咧就叫我哋7點鐘出門口啦，咁但係其實咧大家知我哋咧係約我哋8點鐘嘅，咁所以其實我哋係7點搭8度咧就應該都到咗，咁即係大家姐佢哋又遲咗少少啦，佢哋搭1搭2咧佢係先到，咁所以即係8點搭1搭2啊，咁所以其實我哋都等咗差唔多半個鐘。咁琴日咧其實咧我哋喺上水都已經超凍咯，即係出晒煙咁樣。係我今年，即係今年其實喺香港都好少咧個口有煙出，但係琴日上水咧就狂有煙出。我哋其實咧在之前嗰晚咧，我哋睇咗嗰個天氣咧，其實我都知道咧佛山咧係得6至10度，其實係超凍。所以我都知道好凍好凍，即係我哋今次返大陸。之後我哋集齊咗人之後咧，我哋就一行7個人就去深圳橋石嗰度就搭大巴就去順德嗱。一張飛咧就80蚊一個人。喺橋石上車，我哋搭係9點搭8度咧，應該就去到橋石買個飛，但係咧佢咧10點4先有車咁樣。咁就係咪9點搭8咧？應該又唔係9點搭8喎，可能9點零咁樣咯。咁但係咧要10點4先有車。我哋即係我同老皮同埋阿媽就又買咗少少嘢食咧，我買咗一個嗰啲咩蔬果汁啊，都 OK 嘅，起碼我冇搞肚痛先。阿媽又食一隻茶葉蛋啦咁樣。我又攞咗橋石個時間表，咁嗰度咧有去海南島啦，有去福建同埋有去廣西嘅車搭咁樣。去海南島就305蚊，琴日嚟講。等我睇下而家仲有幾耐時間先。哦，錄咗3分幾啫。之後我哋雖然咧嗰架車咧就話10點4先開車，咁但係其實咧我哋10點鐘咧去到咧上咗車咧都已經即刻走㗎啦，嗰架車就唔使等到10點4。之後開始搭車啦，搭咗一陣我都瞓着咗啦，因為可能有啲車搖下搖下咧就好易瞓着嘅。瞓咗1個鐘到11點幾，跟住我醒咗，嗰陣時都仲未到虎門橋啊，好似虎門大橋，但係嗰陣時都已經塞車。我聽老豆講好似話塞咗8個字度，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咧落車嘅時間都遲咗。12點幾咧就去到大良嗰個車站，咁樣落車哇，其實係超凍啊，係個口啊出晒煙啦，超多，好凍。同埋嗰度個大良嘅車站咧就好多人搭車走嘅。我又喺嗰度攞啲時間表啦，同埋我哋又喺嗰度揾阿叔咧，我同老皮就巡下睇下揾下阿叔咁樣。好快咧，阿叔咧就到咗，就接咗我哋。見到阿叔佢又係紮條好搞笑咁樣。之後我哋就
分開兩架的士就搭去依個屋企嗰度，即係大佬嗰陣屋企嗰度。咁我同阿叔同埋阿媽同埋二家姐就一架車啦，老豆就同埋阿耀大家姐同埋晴晴一架車咁樣。好快我哋即係啲人齊晒之後咧，我哋就上去依一個屋企嗰度啦。咁又坐下 hea 下咁樣，之後就食 lunch 啦。lunch 咧我哋就係打邊爐啦。翻大陸尤其是冬天咧，我哋通常都係打邊爐啊。咁琴日咧食得超飽，因為可能係第一餐咧，又啱搭完車咁樣，真係超飽。琴日打邊爐咧同香港就唔同嘅，佢哋用清水打。咁但係咧我哋就我阿叔咧，佢本身佢係煲粥嘅，咁所以咧就佢切嗰啲魚嗰啲咧就好拿手。我哋咧就琴日就有一啲大魚片啦，仲有一啲脆肉螺啊，咩？唔係脆肉螺，桂花螺，應該桂花鱸魚啊，我唔應該係。咁就佢咧切到一片片咁樣淥兩淥食。真係好正，真係超正！我琴日食過超多。咁除咗依啲之外，有肉丸啦，即係肉丸，又有肉丸，又有燒雞啦，又有小羅漢齋啦，又有西洋菜啦，有生菜啦，仲有一啲燒鴨咁樣。係啦，咁就跟住其實本身咧，琴日 lunch 都有飯食，但我都冇食，即係唔使食啊，夠晒飽。咁就食完晒依啲之後咧，其實仲有仲有啲特別嘅嘢食嘅。咁即係其他人唔食，咁我食啦。咁我一定係要乜都試一次噶嘛，我自己就打邊爐之前咧，我哋咧仲飲咗一啲水魚湯，攞啲水魚煲湯，就再煲啲豬肉，正。我仲食咗水魚個皮，水魚皮滑捋捋咁樣，個感覺都幾嘔心嘅，好似好多肥膏咁，但係都試下無妨，一試無妨。之後至於特別嘢食咧，就有嗰啲魚嘅胃部啦，唔知係桂花鱸魚嘅胃部定係咩？仲有咩咧？仲有雞子啦，仲有魚，仲有啲魚嘅啲胃，仲有一啲魚子啊，好似唔係喎。睇下先，魚嘅胃，仲有一啲魚胃雞子，仲有係咯，呢兩樣嘢咁樣，咁樣咯。睇下先，琴晚仲食過咩咧？等我諗下先。唔係，琴日 lunch 食過咩咧？係啦，應該差唔多啦。